嗱，各位記住咯，如果要浸梅酒嘅，首先要有樽啦、有糖、有酒同埋有梅啦。當然，咁我今日咧就會用呢個紫寶梅嚟浸嘅，咁係浸4樽3升嘅，所以就要咁多嘅材料。咁每一款咧就係要1公斤嘅梅嘅啫，1公斤嘅梅就係浸3L 嘅樽嘅。首先咧就要挑咗啲梅嗰粒頂先，因為每一粒梅都有一個頂嘅。咁啊，挑晒出嚟，跟住咧就再等佢一陣先再洗，洗完之後再做第二個步驟。哇，咁快又挑好咗1公斤啦！而家再繼續挑第二籃啦。哇咁快，咁就已經係挑咗4公斤梅啦。咁啊，準備浸4程嘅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啲梅咧啱啱喺雪櫃出嚟咧，就算你有幾塊手都好，佢都會有倒汗水嘅。咁啊，但係有一個方法，就係唔需要驚佢有倒汗水，就係攞翻你浸嗰啲酒嚟洗佢啲梅，咁就撇除咗佢會有倒汗水呢個問題啦。嗱，跟住咧最緊要就當然係洗咗個樽先啦。咁啊，點樣洗咧？開啲酒，只係倒少少落去，其實少少就夠噶啦。跟住咧就啷個樽，啷乾淨，咁啊其實都 OK 嘅啦，因為本身酒可以殺菌。嗱，好似我今次浸4罌，咁就當然4程都有落晒酒啦，跟住咁熬啦，熬乾熬淨，全部都要洗乾淨個樽先，因為最污糟有機會係個樽嘅啫，咁所以就要洗乾淨去先啦。好啦，跟住熬乾淨晒啦，跟住呢啲所謂嘅細樽嘅酒有咩用咧？冇用噶啦，咁就全部倒晒去，倒晒去就得噶啦。嗱，好啦，跟住而家洗完啲樽咧，就開始洗梅啦。嗱，首先就擺啲梅落去個篩度先啦，擺一半左右啦，跟住就倒啲酒落去。咁其實有少少冚過啲梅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就洗乾淨佢咯，過水咯，過咗乾淨咧，跟住就其實都可以直接擺落個玻璃罌度噶啦。咁其實所以好方便，好快捷嘅啫，唔使再好麻煩咁樣點樣再洗乾淨佢。其實咁樣只不過係洗一洗佢面頭嗰陣污糟嘢咧，就 OK 嘅啦。或者其實正常就擺晒落去咁樣浸佢嘅，浸一浸佢，碌一碌去佢，其實碌走晒啲污糟嘢噶啦。跟住好啦，擺翻喺個筲箕度，擎一擎佢，跟住就可以再擺翻喺個樽度噶啦。咁擺翻落完個樽度咧，咁就可以之後就加糖咯。咁你睇下，其實啲水都係有少少污糟嘅啫，所以其實好乾淨嘅啲梅都係。又翻嚟啦！由於我哋時間嘅關係，我哋用1公斤嘅冰。